OK，咁我哋一齊睇下第44條。咁咧佢話假設本身呢個大豆嘅國際價格喺20蚊啦，咁咧佢就徵收呢個重量關稅啊，向進口大豆變咗25蚊啦，徵收5蚊嘅重量關稅。咁有邊個陳述係正確嘅咧？咁咧請留意咧，如果佢喺20蚊嘅時候咧，佢嘅本地生產嘅量咧得20嘅啫。而家升到25嘅時候咧，本地生產量咧係可以去到30。咁咧本身係20嘅時候咧，本地消費量係60，去到25嘅時候咧，本地消費量會跌翻變50。好，咁知道呢個資訊嘅時候咧，其實大概都可以做到啦。徵收關稅後，咁咧本地生產商嘅總收入咧就係400，係咪啱嘅咧？其實唔啱嘅，因為咧佢本身應該係25啦，新嘅呢個總收入應該25乘翻佢新嘅呢個生產量，所以係25乘翻30等於750，呢個唔啱啊。好 B 包括關稅在內嘅進口總值係500，咁其實呢個講緊乜嘢咧？其實就講緊呢個綠色嘅長方形啊。咁咧本地嘅消費量減翻本地嘅生產量就係佢可以進口嘅數量啦，亦即係20。OK， 20係佢嘅進口量，呢個係進口量。OK， 點解要乘翻25咧？因為而家個價格加埋關稅係25啊嘛，包埋關稅嘅總值，咁就係呢個長方形，所以計翻係500。B 就啱嘅。OK， 咁C 啦，佢話調高至15啊，5蚊變15變35，咁就會變成大豆出口國。咁其實講咩咧？其實咧就唔啱嘅，因為如果調到去15咧，咁其實咧你呢個經濟體系以外嘅地方咧，其實佢國際價依然都係20啦，仲低過你自己國家嘅軍人價格嘅。咁所以咧呢個經濟係唔會出口大豆㗎。如果變咗35嘅時候，OK， 好。跟住 D， 佢話取消關稅，進口總值就會係400。咁取消關稅咁就會變翻去20蚊呢個價錢啦。咁所有嘢都會騰翻去佢本地1同消費1嘅位。咁其實佢個進口量咧就係消費量減翻個本地生產商嘅量，就變咗60減20，乘翻佢新嘅本身嘅嗰個國際價嘅20。咁其實應該係88嘅。OK， 咁多就唔啱。